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咬文理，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Eric。咁今日咧呢一集講乜嘢咧？今日咧就係講一啲最近都幾 hit 嘅一個話題，就都幾大件事㗎。我自己覺得嚟講咧，尤其是喺而家呢個香港咁行緊有運啊嘛，係咪？行緊一個大家睇翻我啲解説就知啦嚇，講翻即係。比較多掣肘嘅一個大運啦，咁但係開咗一檔嘢喎，嗰一檔嘢其實事先張揚咗噶啦，就係乜嘢咧？大富豪夜總會啊！咁呢個大富豪夜總會咧，喺而家一個咁唔係咁容易經營嘅一個氣候上邊，喺一個咁嘅大環境上面，再加上佢係夜總會啊嘛，雖然佢話而家24小時開啫。但係咁，你始終都係夜總會嘅牌頭。咁而家啲夜市又比較唔係特別興旺，係咪？咁究竟佢生唔生存到嘅咧？大家都會有所懷疑啦，或者係咪會唔會係一啲騙局咧？有啲人甚至乎咁諗，又同之前有啲唔同喎。感覺上我覺得即係純粹表面嘅睇嘅情況，因為你有幾多人入去做會員咧？即係一般嘅市民係咪？一般嘅市民 ，anyway 啦，就我就會想用佢當時嗰個叫做係出生年月日時，即係佢開張嗰日加埋個時間，去窺探一下究竟呢一檔咁大嘅大富豪啊復活啦叫做。咁究竟佢往後嘅路係點樣嘅咧？咁究竟係佢個情況會係點嚇？咁可以睇一睇。咁加上佢自己一定會揾一啲比較都你抌咗1億啦，係咪先？即係咁你唔會揾幾千蚊嘅術數師走去風水師或者點幫你打點同埋幫你擇日㗎？你應該都係揾啲比較出名或者比較有能力信得過嗰啲啦。咁就我都睇咗佢基本上個八字嘅，咁就會係點咧？咁我之後就會解答俾大家聽。咁就另外啦，再想講一講嘅就梗係早知多啲 subscribe 嚇，俾個 like 嚇，留下言咁樣。最緊要就係俾 like 同訂閱啦，因為就多少少咁可以就推廣出去咁。有機會如果之後再開 live 嘅，同大家交流下都好嘛，係咪？咁就我會今次用另外少少嘅一啲方法去呈現，即係去 post 俾大家睇，因為我諗大家都冇乜必要成日望住個樣，係咪先？咁我就會用另外一種方法去交代翻佢個八字啦，佢嘅斗數盤啦。咁大家會覺得奇怪啦，咁點解咁你都諗住係淨係出佢哋個八字咁咪算咁解讀，咁點解要出樣咧？我唔係話好想出名，我唔係對自己個樣好有信心。不過最主要就係我覺得有陣時候拍片咧，你要對自己負責啦。簡單啲嚟講，對自己負責。第二就係對幫襯過我過去式幫襯過我，現在式會幫襯我，或者將來式嚇，又唔好講幫襯啦，即係或者會繼續睇啦，會可能相信我嘅人啦，咁就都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負責嚇，因為咁我一路唔出樣嘅話，咁就開10個 account 得㗎啦嚇，咁就點玩得㗎啦，係咪？咁啊唔係幾好啦，咁就好啦，我就轉一轉個 mode 呈現俾大家睇 ，OK， 大家就應該可以喺呢度睇到啦，嗰個大富豪啊，嗰一日嘅出生年月日時，即係佢開張嗰日擇咗日個時間，究竟係個八字係點樣啦？就睇到嘅就係乙巳年壬午月甲寅日壬申時嘅。我曾幾何時我都考慮過，究竟會唔會係之前未時嗰個時間咧？咁但係你知香港人做嘢通常都相對較遲啊，咁同埋其實未時都靚嘅，但係我會覺得佢加上佢開咗幕之後，佢都要我會攞佢可以真係開張嗰下嚟計咯嚇，
就唔會話淨係定咗係3點咁就係3點咁樣。咁就佢真係開張都要3-4點啦，老實講係咪？咁啊之後先開始啊。咁 anyway 啦，就加上我睇佢呢一個局咧都 OK，似係嗰一樣嘢。咁首先睇一睇啦，甲生於午火月，呢個係傷官啦，係咪？傷官甲。咁佢睇翻主位咯，甲人佢自坐一個祿嘅，自坐一個祿，人生沖。咁佢自坐祿咧就變咗乜嘢咧？記得見到祿就先用祿嚇，因為一見到祿咧一定係關乎於自己嘅。咁呢一樣嘢咧就你走唔甩啊，變咗即係你自己身體同你有關嘛。你唔可以話呢一樣嘢完全唔關係啦，係咪？咁就變咗你一定係木嘅勢，或者係木火勢啦，係咪？你見到啦，隔離有火，係咪？咁所以佢基本上都係木火勢嘅。嗱，隔離字又係嗱月字上面木月木劫財加個自火，呢個就係食神傷官，係咪？咁呢度兩個壬水，兩個係印星透干嘅，加個辛金，辛金咪殺啦，當然係。咁大家另外亦都睇到一樣嘢啦，就係我之前教過一樣嘢叫做三刑啊。我之前就講咧丑戌未就係丑戌未為之三刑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叫人自身都係三刑嘅。點為之人自身咧？呢度啦，自啦，身啦，係咪三刑？咁呢個三刑咧嘅問題就係、當然好大咧。一般人嚟講係遇到三刑喎，咁梗係裏面個局好亂啊，係咪？會互相有啲爭鬥啊，好多好麻煩啦，係咪？通常都，但係又咁講，人自身嘅三刑咧就冇丑戌未嘅三刑咁甩咳嘅。冇咁麻煩嘅，再加上我覺得冇咁麻煩咧，只不過係話三刑唔係話一定全部都係衰嚇。咁三刑咧，如果你得用咧，其實係依然你係有好處嘅，只不過三刑係一個唔係咁正統，唔係咁正宗啊，同埋即係等同於如果有啲人會覺得，喂，我想安安定定去工作。或者我想正正常常地去工作，咁平凡啲啦，或者係咪？咁如果你三刑嘅命啊，或者係之類啦嚇，三刑咁樣計啦，註定你不平凡㗎啦嚇，或者可以咁講，其實就撈偏嘅人都好容易係三刑嘅嚇。咁亦都呢個三刑咧，配合翻佢大富豪咧。其實係都正確嘅，因為大富豪本身就係一個比較龍蛇混雜嘅地方啊。咁三刑啊固然之正確啦。咁好啦，大家就會話：喂，咁點樣去解讀佢呢個格局咧？咁其實嗱，我加入盲派嘅意象去啦。甲人啊，頭先講咗啦，一定要睇嘅啦，係咪？一定要嚟個祿，係咪？壬午個午火自火。即係話呢個都係自己嘅嘢嚟嘅。OK， 呢個劫財反而有少少偏離啦，但係至少呢個位咁木火運好強，木火勢好強，係咪？咁人自身呢三個三刑，其實三刑尤其是人自身嘅話，最主要就係究竟你係傷到人，你傷到自己嘅啫。嗱，呢個係咪都唔係傷人，係傷自己嘅？通常三刑咁點樣睇咧？其實就係你睇到自火，自係火，人木係木，身係金。點解我夾硬將佢哋拉翻開咧？木火可以係一檔嘅，金就係另外一檔嘅，係咪？咁大家就睇到一樣嘢喎，即係話木火勢，當佢行木火流年。幫助木火嘅年，或者係幫助金嘅年，或者濕土啦，或者金啦，濕土生金啊嘛，係咪？咁就會又出現唔同嘅情況。啱啦，自人午自呢個木火就係佢嘅勢，
所以話佢係一定要行個木火嘅。只要佢行旺呢個木火，就係制到個金噶啦。人生沖啊嘛，人呢個自身合啊嘛，佢有辦法制到個身嘅，但係佢要火勢強咯。咁佢點樣火勢強？就係行翻木火嘅大運同埋流年啦。咁倒翻轉，佢怕乜嘢大運咧？就怕個辛金同酉金，辛酉呢兩個金，地支計啦嚇。咁當然啦，天干透咗出嚟，有冇一啲作用嘅？都有嘅一般。咁庚金嘅影響未必咁大，所以庚金同個辛金比較有關係，但係合咗佢嘅劫財啊嘛，就同人爭嗰啲就即係譬如有對手同你爭咧，都會稍為會冇咗啦嚇，俾個庚金反而係互相抵消咗，個辛金可能影響大啲啦。咁就地支辛酉，行地支辛酉就會係基本上係反局嘅，因為辛酉嘅話就會幫助翻呢個辛金。咁話咁犀利咁樣講，嗰個辛酉就可以，因為辛酉如果你行個大運係辛酉咧，大運為大啊嘛，即係佢大自然係你要面對呢個世界係辛酉，咁辛酉你制唔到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咁個辛咧就應翻辛啦。個酉咧就係同個字酉合金啊！咁點解會合金咧？因為通常如果你行到個酉係一個大運嘅話，咁大運本身係金，咁你自然同你個字一合嚇，你唔會話咩？你唔使理佢化唔化噶啦，都係會搞着你噶啦。咁佢搞着個局咧，你就金一旺咧就會搞翻去轉頭啦，就係咁。咁好啦，頭先講咗咁多咯，仲爭一樣嘢就係個水。個水係點樣咧？其實個水有一個幾特別嘅作用嘅，因為呢個辛係殺，水喺呢一度咧，水係會生自己泄個金，所以水係一個化煞嘅作用，算係即係佢唔係一個最靚嘅化煞，但係都叫做係一個化煞嘅作用，所以佢行水基本上係冇問題，所以佢可以行木火。可以行燥土，可以行水，但係就會忌金，同埋最忌就金啦，跟住就濕土啦，係咪？咁好啦，睇翻佢而家嘅狀況，佢而家行緊咧，其實就佢未入運嘅，佢要8歲，即係虛歲要8歲先入運，2032年先入運。佢而家行緊呢個咧，我哋稱之為同限。咁同限你都可以當係一個大運嚟嘅，但係就唔係一個完完全全嘅大運咯。咁你睇到啦，個同限壬午喎，伏壬一個月柱，但係壬本身佢需要嘅嚟通關，午火擺明係火啦，係咪火旺啦？所以佢基本上個同限咧對佢係有幫助嘅，同埋揀嘅年都幾 OK 喎。佢揀嘅年特登揀到乙巳年，今年啦係咪乙巳年？明年係咩啊？所謂嘅赤馬紅羊劫啦，係嘛？咁跟住仲有啦，即係話26、27都係一個好嘅年，但係佢未入運嘅喎，都仲係未入呢個己未癸未運咯。咁啊，小心2028啦，因為2028咧就係戊申啊。個辛嚟到啦，係咪？雖然佢有個同限要好啲啦，頂得住啦，但係佢都叫做個戊克個壬水，辛又嚟到，所以2028有危機嘅，有一定危機。咁佢己酉又係啦，呢2年有啲危機嘅。咁佢捱過咗呢2年咧，呢一檔嘢咧，之後又唔同噶啦。之後佢入翻啲運咧，就入翻嗰啲流年咧。就唔會對佢有太大傷害性，再加上去到2032入個癸未，癸未就靚啦，癸未就係完全幫到佢成個，因為木虎啊嘛，幫到佢成個局。咁但係佢去到2042，即係叫做18週年之後咧，甲申乙酉一定係反局嘅呢檔嘢，所以佢都幾識揀呢個八字同埋嗰個配套啊，當然我以個女命睇啦，因為天為父地為母係咪？
咁就大概就係咁啦，大概就如果以八字睇，就係咁樣就望。好啦，咁另外咧都想同大家睇多一樣嘢，就係睇埋斗數盤啊。咁斗數盤係點樣咧？佢而家命宮破軍，破軍係一啲破舊立新啊，比較願意衝啊，或者先破後成之象啊。佢會有啲咁嘅心態，所以佢都比較勇，佢殺破狼呢個格局啦。當然係咪？咁我最主要想睇佢。幾樣嘢睇下佢嗰個，因為佢呢檔嘢主要都係要嚟揾錢，咁就會睇下佢一啲錢財嘅星啊，究竟會喺邊，同埋佢大概嘅作用係如何。咁等下睇到佢官祿宮，好多時我第一嘅時間就會睇官祿宮先，因為官祿宮係你工作嘛，係咪？咁啊官祿宮貪狼、文昌、陀羅三台。三台咧有啲貴氣少少、貴少少嘅嘢啦，咁佢亦都會對翻有紅鸞星啦，佢呢個人五係咪？佢呢度有紅鸞啦，有咸池啦，咁都幾似，因為加上佢有貪狼，都係一啲桃花星嚟，有廉貞對到正，佢同佢對到正又係廉貞，咁佢變咗其實佢表面上嗰啲工作係嘅，佢都係色情行業，都會色情啊娛樂行業都有關嘅。咁但係睇一睇佢交友宮，交友宮化祿，天機化祿，天機巨門，仲有祿存化祿。佢啲朋友，佢啲合作伙伴會係好有錢嘅，會帶到錢俾佢，同埋都幾多人去撐佢呢一台嘢。咁究竟係呢一台嘢？咁你話，如果你淨係講呢個純粹講，譬如當佢係一個夜店嘅嗰啲行業啦，咁又唔可以話錯，但係佢呢樣嘢比較怪嘅就係、朋友多錢，呢、個都係一啲可以講係合作伙伴啦，咁同埋仲要睇一樣嘢，田宅宮咧通常真係睇你點樣聚啲財啊，聚喺邊，咁佢化忌喎，太陽太陰化忌，太陰廟旺化忌，太陰係財星嚟嘅其實。咁化忌又點樣化咗忌係咪衰咧？咁其實咧，化忌係等同於收藏咁解，所以其實有唔少揾到錢嘅人，其實佢哋個田宅宮都會係化忌嘅，因為化忌係將啲錢將所有嘢啦，加上佢係財星添，收藏咗落佢度。好啦，咁仲要再睇一樣嘢，就係飛星喎，睇下點飛喎。不約而同地化祿嘅天機巨門化祿同埋化忌都係同時間飛入去福德宮度咁福德宮如果一般人搞生意嘅話，其實我哋都會睇嘅，因為同打工唔同，打工我哋多數會睇淨係睇官祿宮。咁如果搞生意，我哋會睇埋個福德宮，因為福德宮代表思想，代表你諗嘅嘢咯，你想得到嘅嘢。咁佢將化祿化忌都會入咗嚟呢一個位，即係話其實佢都係揾到錢嘅，但係有樣嘢好特別嘅就係佢咁樣走嚟走去咧，其實等同於佢啲錢。轉嚟轉去，因為佢其實佢交友宮嗰度咧，佢天機巨門，好奇怪，佢呢個帶俾佢財富嘅呢兩粒星咧，就完全同呢個一啲譬如好似呢啲桃花星啊，呢啲係冇乜關係，呢啲全部係知識向嘅星嚟，天機不斷咁轉啦，流轉啦，巨門都係可以代表專業人士啦，或者係一啲
即係比較專業嘅事，或者係有啲學識啊，或者比較高科技啊咁樣。咁佢呢檔嘢睇嚟唔係淨係搞我哋即係認為係大總會嗰種咁樣嘅嗰類嘅公司咯嚇。咁但係你話揾到錢咧，我覺得都係揾到嘅，揾到。不過佢會有少少轉嚟轉去，因為佢化祿係天機，天機就係轉嚟轉去嘅星嚟，所以就佢收埋嘅錢化咗忌，佢又會俾翻去福德。咁同埋我哋飛星有化出同化入。咁如果祿或者佢儲埋錢化出，咁啊梗係唔好啦。咁但係佢而家都 so call 呢條化入，咁所以佢會係得到財嘅呢一個嚇，佢會得到財嘅就係咁咯。加上頭先睇翻嗰個八字咧，都幾配合到嘅，其實係就係咁嘅狀況啦。咁你話我睇唔睇好咧，我就唔特別俾意見。但係至少我頭先講咗啦，佢遇到火嘅年就唔錯。咁佢事實上佢仲有火運行嘅嚇。咁佢係拍金嘅啫，即係話佢最危險都係因為睇好唔好彩都係最好睇翻個八字。咁頭先講過啦，2028係咪？2028同埋甲申嚇，即係戊申年，即係近嘅就係戊申年啦，同埋己酉年啦。2028、2029係一個對於佢嚟講係比較大嘅挑戰啦。咁過咗之後就應該點都玩翻10幾年噶啦嚇。咁你話會唔會啊？係啊，仲有佢會唔會有可能集資咧？我覺得睇呢個象都有可能，係因為天機巨門絕對唔係桃花星嚇，有錢仲有祿存帶到入嚟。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去深究下啦。仲有就係佢父母宮啦，即係搞呢檔嘢。三方四正，地空地劫，空嘅，加埋有祿存，加埋火星祿存，係你話同虛幣有關係可以咁講嘅，其實即係會唔會真係一班，或者佢一檔係佢係一班搞虛幣嘅一啲老闆去處理嘅咧？咁都呢個有咁嘅象咯，地空地劫啊嘛。所以古時會覺得地空地劫就等於冇啊，空咗一件事啦，冇錢啦。咁但係現代嚟講係可以解虛幣係可以嘅，即係嗰啲虛擬嘅一啲資產啊咁。所以加埋有祿存啦，係咪？加埋火星啦，火星係快啊，仲會都會幾狼嘅。我覺得呢檔嘢可以長遠睇一睇啊，觀察咯。佢都係可能會好大機會搞啲知識向啊等等方法，同埋會之後會集資唔出奇嚇，但係又會集到喎，而且俾錢落嚟嗰啲人都有米喎嚇，就係咁咯。咁啦，大家對頭先個講法究竟係明幾多咧？明唔明咧？咁就 anyway 啦，都可以俾少少意見我或者係可能有一啲朋友仔都想我，譬如話會唔會增添多啲設備啊，增添譬如整塊板啊咁嗰啲咁樣。咁我要考慮下我間房個情況先，因為我呢間房咧就我呢個唔係睡房嚟嘅，我呢個工作嘅地方嚟。咁但係就都要執一段時間，要慢慢處理下。我要睇下究竟點搞，咁先有啲嘢先可以做得到。咁就而家就暫時做住一啲比較簡陋嘅一啲變化先。咁睇下你會有啲咩有啲咩睇法啦，可以係同我講聲啦。咁就今日就去到呢個位，咁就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好唔好？就同埋多啲嘅有時留下言啦，好嘛？咁就講完咁多先，咁就下一次再繼續睇下有啲咩講，好唔好？